馬鞍山五山連走，全程7.5公里。睇芒草唔使去大東山，馬鞍山都有。跟我行初級攀爬路線，玩上廚，開心嘅時候，大人都變咗細路哥。阿邦、豬豬、玲玲、Yoyo、張、Natalie、阿英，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。日落時分。今日咁樣，我哋行馬鞍山5座山。咁啊，首先喺呢個馬鞍山郊野公園出發。行到邊啊？去5座山啊嘛。馬鞍山頂啊？係一路行，一路去到大金鐘。去辦公啊？去到大金鐘。行先啦，係嘛？好，唔該晒你啊！大金鐘啊？辛苦晒你哋。點樣行到大金鐘啊？呢度吊手岩啊嘛。咁啊，跟住上去牛架山啦、馬鞍山啦、灣曲山啦，跟住去大金鐘。即係總共5座山。哇！真係。慢慢行啊，慢慢行。馬鞍山郊野公園上嚟，幾靚嘅環境，大帽山啊，吐露港啊，出邊一路去大埔啊。嗱，睇下呢度啲山啊，你睇下啲石頭，呢啲鋼釘碼住㗎，呢啲有人做嘢啊，呢啲真係 OK 啊。經過馬場景，距離第一個打卡位咧，大概仲有上升80米高度啊！排住隊爬山喺度。呢度上都唔得啊！呢條好似好上啲。係咯，行嗰邊上，因為一定太危險啦。呢條好似好上啲。右邊得，右邊得。上啊！唔係啊，我有行呢度啊，你嗰度我唔得。呢度好上啲啊？上啊！你左手邊有得上啊？左手邊呢度啊？係喎，呢度應該唔係我行嗰度嚟嘅。點解啊？左手都有得行啊！咁啊，呢一度咧就有幾嚿石頭咧，就值得推介嘅，可以拍靚照片嘅。呢嚿啦嚇，呢嚿啦嚇，都好靚啊，風景相當唔錯。第一個大嘅打卡位，吊手岩下邊。咁啊，第一個險位啊，今日爬上嚟，就係為咗拍嗰幾嚿石頭，同石頭打卡。就喺下邊爬上嚟。咁啊，而家上緊吊手岩。吊手岩啊，上邊啊，跟住一路過㗎，牛押山、馬鞍山、大金鐘 ，OK， 大金鐘，灣嗰度啊，昂坪，好靚。好，慢慢啦，20分鐘，20分鐘打卡時間。我 set 定個位先。風景靚啊，今日。唔錯啊！好型啊！好型。吊手岩啊，行咗2粒啊，仲有3粒啊。上吊手岩嘅呢段呢，都幾多攀爬位置嘅，唔好自己一個人就嚟啊！好正啊，好有質感。Yoyo 攀爬嘅技巧呢，都越嚟越好啦。呢個位可以見到馬鞍山啊！牛押山，我哋企喺吊手岩，跟住馬鞍山702。
度。係啦，灣曲山啊，大金鐘左手邊嗰個咧。再過啊，昂坪高原。吊手岩589米高。牛押山678。牛押山678。馬鞍頭啊，上面馬鞍山，啱啱見到大金鐘，大金鐘後邊釣魚翁，飛鵝山都見到啦，黃牛水牛山。嚟啦！好，我哋騎牛揾馬，騎牛揾馬，騎牛大金鐘，牛押山，騎牛揾馬，馬鞍山，大金鐘，牛押山過馬鞍山呢一段，全程最險峭嘅路段，兩邊都係懸崖峭壁。大埔吐露港嘅水道，企嶺下海，右方係西貢海。大東山呢，就俾啲颶風吹到啲芒草斷晒，所以睇芒草呢，嚟馬鞍山啦。馬鞍山都好靚嘅芒草啊！芒草啊！芒草好靚，芒草。哇！呢度啲芒草好過大東山喎。係啊，嗰個大東山取消啦。好靚啊！呢度真係唔使去大東山。今日最高嘅山馬鞍山，標高處係704米高㗎。好靚好靚，呢個山好靚。正。到頂啦！呢個頂係幾好啊？冇乜船。阿英啊，轉過嚟呢邊。冇乜船啊？係啦。個尾站大金鐘，下邊彎彎曲曲嗰度灣曲山啦，啲路啊彎彎曲曲。最醒目。我哋係咪冇影樹啊？有冇？大家就玩柱上柱，好，有冇高難度？真係一個你啊！我啲仔跳跳真，羨慕妒忌啊！呢個靚啊，呢個靚，呢個靚，呢個靚。馬鞍山落山都有個難度嘅。馬鞍山咧雖然急降嘅，過咗馬鞍山，下邊彎彎曲曲嘅灣曲山、大金鐘三角形。
睇睇馬鞍山嘅氣勢啊！馬鞍頭。辛苦晒 Leslie， 我哋嘅副領隊。灣曲山，我哋出返呢個麥理浩4段。開始好路啦！麥理浩徑4段啊！好輕而易舉咁行到嚟呢度。呢度落返去3段。灣曲山最激情嘅一段。灣曲山最靚風景嘅一段，真係好浪漫嘅地方啊！前面大金鐘，衝刺灣曲山，Yoyo。最後一座山，大金鐘。大金鐘500米高嘅地方，仲有個打卡位。呢度真係要站穩啲，好危險㗎。日落啦！日落嘅時分，有日落又有月光，月光都有。哇！嗰月光我覺得咁嘅景象好靚咯，哇！飛機啊！飛機，飛機後邊有個月光。等等啊，月亮好快就出嚟㗎啦！嚟㗎啦！哇！月光啊，正啊！哇！今日西貢個月光真係靚，唔係講笑，好靚啊！哇！呢個視頻好犀利啊！飛機、月光同埋你哋啊！哇！昂平啊！唉，多謝你哋，唉，多謝晒，再見。最後一個打卡位啊，昂平草原，又叫昂平高原，真係正呢度。真係壯觀啊！香港如此多嬌。天色已經係好暗啦，咁我哋行程呢就喺昂平高原結束，多謝大家參與。